距離呢個人工島珠海關口嘅話咧，都係呢個29分鐘嘅。每一停車場咧，全部做咗呢個環氧樹脂地平漆嘅。咁其實我哋而家見到啦，佢嘅一個入住咧，其實都唔錯，因為依家係發展商交樓係點樣就點樣噶啦，所以依家咧就上癮同國外出售咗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imon。大家見到依家出邊咧落緊雨嘅，我哋依家咧喺珠海金灣。咁依家咧就受業主委託啦，去幫佢拍翻一套二手樓嘅，因為咧佢都係揾到咗我哋都已經聯繫咗一段時間嘅啦，要幫佢將呢套單位嘅話咧去拍一拍，睇下有冇有緣人嘅話題啱。咁呢套單位咧係位於航空新城嘅位置，所以距離呢一個華柏商都咧大概都係12分鐘。咁跟住嘅話咧，距離呢個人工島珠海關口嘅話咧都係呢個29分鐘嘅。所以呢個地理位置咧就唔使講係點樣噶啦，我哋依家咧就去睇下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佢嘅格局同埋佢一個品質究竟如何，我哋去睇睇。佢呢度負一停車場咧，全部做咗呢個環氧樹脂地平漆嘅。咁其實我哋而家見到啦，佢嘅一個入住咧其實都唔錯，因為我哋見到其實樓下停住唔少車嘅。今日咧仲係禮拜3工作日，所以呢個情況係可以顯而易見俾大家睇得到。OK， 我哋而家上到呢度單位啦，可能大家現場見到咧就有比較邋遢、比較噏耷啦。其實業主真係未嚟過嘅。咁跟住嘅話咧，佢就係平時都冇嚟打掃過啦。咁依家係發展商交樓係點樣就點樣噶啦。所以依家咧就上癮同國外出售咗佢。咁我哋咧受業主委託嚟呢度單位啦。咁大家見到呢度單位其實係118呎4房2廳2衛嘅一個格局。咁有個南北通嘅對流，呢個係一個單露台嘅設計。入戶位咧就喺呢度啦。廚房咧就喺呢個位置，咁我哋再睇翻呢個廳啦，1、2、3、4，4百3米2，呢個廳咧大概係3.6米左右嘅一個開間。我哋見到出翻嚟嘅一個景觀露台，望咧係望到我哋成一個小區園林嘅一個景觀嘅。咁包括咧係望向我哋前邊呢一個疊翠嘅景觀。我哋再入翻嚟嘅話咧，睇翻呢個情況，房間咧係分佈兩邊嘅。呢一個咧係客房，係跟住我哋景觀露台嘅一個朝向。呢個咧就係客廁，係啊。咁包括呢邊咧就係我哋另外一個客房啦。呢個客房咧就係270度景觀嘅，就望到我哋呢一個其他隔離一個小區，包括嘅話咧我哋呢一個路面嘅情況。然之後咧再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呢個第3個客房啦，都係望翻我哋景觀露台嘅感覺。咦？到最後嚟到咧，就我哋呢個住人房。住人房呢邊咧會有翻個南北通嘅一個採光窗嘅設計，大家見到嘅。入翻嚟咧就我哋套間啦，呢個係主人房廁所。咁跟住咧呢個係我哋嘅主臥套間。可能大家就一個鏡頭帶晒呢個成個設計嘅一個介紹啦。因為的而且確嘅話咧，佢呢個項目早期咧就交貨之後咧點樣嘅118呎，咁佢依家賣嘅價錢咧亦都係118萬1萬蚊方嘅。但係咧，佢有一個產權車位咧，可以贈送俾你嘅。所以呢個單位咧，其實我睇完之後咧，就要花唔少錢去做翻呢個執樓裝修啦。因為的而且確佢呢個實用性係 OK 嘅。118呎嘅話咧，佢有翻咁嘅一個實用率咧，我覺得 OK 嘅。正常嚟講，呢一個 size 實用率咧，應該係1300呎130呎左右咧，先會顯現有呢個格局。所以如果係大家覺得對呢個項目感興趣嘅話咧，亦都係 call 翻我哋，因為佢有個產權車位贈送。因人而異，見仁見智，睇翻自己嘅需求。咁如果有下一度上單位咧，再介紹俾大家。